我發覺一樣嘢咧，Luke 咧個 tier 咧仲渣過上一個版，明唔明啊？我點解咁講咧？Luke 我覺得呢一版個 tier list 咧仲低過上一個版咯。雖然話佢改勁咗，的確佢改勁咗嘅，但係咧佢改勁嘅東西咧係比咧其他弱國上一版都係弱國啦，譬如 Jamie 啦、Marisa 啦、春麗都係上版都係一般啦 ，Harry 啦、龍啦，呢啲上版比較偏弱啦。咁上版龍又都唔算弱嘅，龍係中上或者中間啦。咁俾呢啲角色咧，其實嗰啲 buff 嘅好處咧係細過其他角色，即係譬如 Luke 佢今次改版改咗好多嘢啦，咁啊佢舉幾個例子啦，立中拳加多咗回多個 drive gauge 啦，當你冇 drive gauge 嗰陣，你教 normal 得3個 drive gauge， 中拳咁啊加1格 drive gauge 咗。上版係加半格，上版咁樣係加半格多啲嘅，你當加0.7格啦嚇，而家變咗加1格。咁我多0.3格係咪我會為我贏比賽？唔會噶嘛嚇，呢個第一啦。第二，佢個氣功話 chip 多咗氣啦嚇，加翻個氣先 standard。佢話氣功而家扣3000啊嘛，3000即係0.3格啦，1格係1萬啦。咁本身扣2500變3000啊，多咗500喎。你諗下500係幾多？1格係一格 drive 係1萬。我扣多半格，扣多500係0.5格，本身2500變成3000。咁呢個 chip 氣係咪令到好容易打到人 burn out？又唔係喎。咁呢個第二樣嘢啦。好，跟住之後啦，第3樣佢改動啦，中拳 PC 員前咧收快咗嘅，咁你前咁重腳咧，咁就如果 on block 嘅話，對面 on block 就會加1啦，以前加0嘅啫，因為對面 on block 就加1。其實我覺得呢個改動作用不大嘅，都係令到我會贏一啲好不利嘅 match 啦。以前好啦，咁啊第4樣改動，佢話嗰個 EX 波可以睇住嗱，而家你咁樣出 EX 波板邊咧，你呢個位咧出 EX 波咧，你要睇住人中唔中，你先撳埋第2下出嚟。咁呢個咧，你有幾可用到先？嗱，如果可以做一個 frame trap 嘅效果咧，呢個 frame trap 咧就係對面搶掣係會輸你 EX 波嘅效果咧，係勁嘅，即係好似豪鬼咁啱啱，可以再播 combo。咁我幾時用呢個 EX 波我都唔知道。我呢個位放 EX 波，對面會中咩？唔會，係咪？多數都唔會。我呢個位放 EX 波點會中啊？對面好老實講，除非咁近啦，咁近有機會中嘅，但我唔會特登嘥2格去 test 人哋會中咧。咁係好少情況我會用啦，因為 drive gauge 嚟講 ，look 係幾重要，因為佢要成日都要下中拳 rush， 對 matchup 上或者對比賽上作用不大啦。咁所以我覺得最大作用咧，佢個 buff 咧，佢唔係 buff 嚟嘅呢個，係冇加強到隻角色㗎，係加強咗我打 PS5 比賽嗰陣咧係唔會甩金寶，就係呢個。呢個咧係打 PS5 比賽，我覺得係超有用嘅，但係要打 PC 版對我嚟講係冇用。PC 版我係唔會甩呢招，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唔係一個 buff 嚟嘅，係啦，都唔係一個 buff 嚟嘅，即係唔係加強咗嘅角色，我唔會話打邊隻角色易打咗，亦都唔會。咁去到仲有一個 buff 咧，就係就打邊啦。嗱，最經常會入到嘅 combo 就下中腳 rush 啦，或者下中拳 rush 啦。嗱，所以用下中腳嚟舉例子。2236。OK， 如果我用以前最大力 combo 2204，多32傷害 ，nice。好，用下中拳 rush 喎，下中拳扣多少少。2543 ，OK， 2543啦，用新 combo 係咪？舊 combo 多60。咁佢唯一嘅好處咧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傷害，佢個下邊個氣條咧，下邊super 氣條呢個 super 氣就加多咗嘅，的確。咁但係又係咪令到我加多咗少少氣咧，會令到我贏 match up 贏一啲好不利嘅 match up 咧？係唔會嘅。嗱咁升嗰下咪加多好多氣咯，係咪？咁當然係加多咗嘅，因為升龍拳
加嗰個 Super Gauge 都唔差嘅，係啦。咁係咪咁樣又令到我會贏比賽咧？好啦，咁唔會噶嘛，都係啦。所以令到我贏比賽嘅原因就係頭先講打 PS5 比賽唔會甩 combo 嗰個問題，即係有啲殺到嘅 combo 一定殺到嘅，我唔使儲 perfect 嘅，嗰啲係幾有用，係啦。咁我就唔使特登話我好驚我要甩 combo，所以我會甩咗之後輸，係啦。咁呢個係有用嘅，但係對遊戲上裏邊，因為佢係 set up 上問題啫嘛 ，PS5 令到我甩 combo 啊，係咪？咁我對遊戲裏邊其實係冇變過噶嘛。好啦，咁啊頭先講到話啲低下階層啊，上一版嘅低下階層 Jamie， 再低下啲嘅 Marisa 啊，佢呢啲全部 buff 咧都係有用過 Luke 嘅 buff 嘅。咁啊 Jamie 改動我覺得最大作用啦，最勁啦，就係中拳搏中拳，呢個真係你諗下幾有用呢個，你明唔明啊？中拳搏中拳啊，大佬！以前佢中拳係冇嘢搏噶，中拳佢如果佢冇走係冇嘢搏噶。喂，大佬，而家可以中拳搏中拳幾有用？呢個係真係勁有用，仲要加 frame 喎中拳。咁之後咧，佢下重拳咧又快咗喎。下重拳快咗咧，佢咁樣咧，如果打 delay 人哋 wake up 打 delay 啦，咁樣可以咁樣搏喎而家。所以呢啲係一定要好完整、好有用嘅 buff 嚟噶嘛呢啲。跟住之後仲有佢個升龍，升龍啦，呢個我又覺得好有用。打嗰啲我睇完西薩教室啊，佢話打豪鬼插腳。以前打豪鬼插腳咧，最驚係驚豪鬼插腳，因為佢個星會打唔中，而俾嗰個豪鬼插腳打中。嗱，咁好明顯呢個係對 matchup 上有用咗噶咯喎呢招。嗱，而家咁樣可以打中喎，咁對 matchup 上我打豪鬼又變咗可能冇咁不利咯喎，係咪？咁呢啲係好有用噶嘛。跟住第三個 buff 啦，咁而家 Jamie 有個好處啦，就可以抽獎，抽呢招，抽中咗之後咧，就可以破呢招啦。咁呢啲係真係全部都係有用嘅 buff 嚟。講春麗啦，講少少。以前打跛神佢係完全學唔到呢招噶嘛，係咪？而家我可以呢啲係對 matchup 上好有用，當然唔係個個 matchup 都有用。嗱咁樣啦，掂唔到噶嘛以前，呢啲全部都有用。龍唔使講啦，成隻大 buff 啦。頭先我所講嘅嘢咧，你聽到嘅嘢咧，你聽到 look 嗰啲 buff 咧係全部都冇用，即係你就咁聽落係，咦係好似冇用，係啦。但係頭先我佢係講幾個咩 Jamie 啊、Marisa 春麗啊，全部都有用過。我講嗰啲 buff 你明唔明啊？我講嗰啲 buff 係，但對 look 嗰啲 buff 係完全冇用嘅。所以點解我覺得今版嘅 look 係仲比上一版低 tier 咗？因為佢渣嗰啲角色上咗去嘛，即係譬如 Jamie 嗰啲。Marisa 又勁咗少少啦，春麗又勁咗啦，呢啲角色上咗一層啊嘛，係有機會上咗一層啊嘛。咁阿龍嗰啲又勁咗啦，咁你上晒去啦。咁 look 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啲 buff 係冇用嘅話咧，咁佢嗰個佢基本上原地踏步喎，接近原地踏步。我覺得上一版嘅 look 可能係尾10，可能未到尾5，可能尾10咁樣上下啦，即係 bottom 10嘅 character。但係而家係。我自己覺得係 bottom 5咯。Bottom X 琴日Bottom X 前日排咗嗰個 tier list， 佢都覺得 look 係尾5嘅，係啦。因為好老實講，強國冇乜點變，強國變化真係不是很大嚇。Ken 係弱咗，蘇聯佬係弱咗，豪鬼係弱咗，但係弱嘅個程度係好微嘅啫嘛。Ken 係比較多少少啦，多少少啦 ，at 係比較多少少啦。咁軍佬基本上冇改過啦，都係 S 過啦。咁啊，所以基本上強國嗰個 tier 係冇乜點變嘅。即係好老實講，你前日睇 Populix 同 Ending Walker 排嗰個表啦，其實上一版 S tier 佢哋都係排 S tier， 基本上除咗 at 之外，係啦，除咗 at 之外，基本上都係排 S 嘅。係啦 ，Ken 都佢哋都排 S 嘅。係啦，咁所以。點解今版 look 係仲會差過上一版呢？